Hello，大家好啦！咁今段 video 咧就係9月同埋10月嘅 schedule sharing 啦，係啦。咁其實本身諗住拍 Plan with me 嘅，但係就邊拍邊寫就有啲困難啦，係啦，所以就諗住寫晒黐晒先拍俾大家睇下，咁 share 下啦。咁首先咧就睇咗呢一個月嘅先啦，咁其實全部都係圍繞住綠色為主題嘅。之後咧就睇翻上個月啦，咁上個月其實我係圍繞住粉紅色為主題嘅啦，咁因為自己粉紅色系列嘅 MT 比較多啦，所以就用咗粉紅色呢一個做主題啦。今次嘅 sharing 就係咁多啦，咁我應該會每隔2個月拍一次呢一種類型嘅片啦。其實我都有諗過拍 Plan with me 啦，之前其實有拍過一次嘅，但係咧我 plan 嘅其實係 plan 好耐，係真係需要好多時間啦，係差唔多要用1日或者係大半日先至整完呢2版嘢啦，所以就應該唔會拍 Plan with me， 應該會拍呢種嘅 schedule sharing 啦，係啦，咁就係啦，就係咁啦，2個月之後再見啦，拜拜。